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0202。咁啊，今集啦，又係繼續由我浩星師兄咧同大家去做主持㗎。我哋咧今集開始前咧，記住要撳我哋嘅鐘仔啦，咁啊同埋咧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㗎啦。咁啊，今集咧我哋好榮幸啊，請咗一個咧大家好期待嘅嘉賓，就我身邊呢位鼎爺啦。唔係鼎爺廚房，今次鼎爺咧同我哋咧講佢嘅親身經歷。好，我哋歡迎鼎爺。多謝多謝。好，鼎爺你好啊。本嚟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嘢咧，我不嬲都唔講嘅。嗯。就算我舊底老細叫我講都唔講。但係師傅同埋你出到聲咁啊 OK 啦，破例啦。即係我唔係扮嘢，我無謂得罪第三界。知道嚇。但係呢個我嘅嘢發生都係喺87年。我喺英國登台學人哋登台啦，所發生我親身經歷，而又翻到香港睇個實情，一個180度嘅改變嘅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分享好唔好啊，鼎爺？好啊，你想我講邊個先？你係同一個地方，唔係一個登台。因為英國就係一個地方咧，去幾 Manchester 啊、Kent 啊、London 啊嗰啲咁嘅地方。由一開始先好嘛？由一開始點樣發生呢件事先好嘛？開始發生咧就係喺 Manchester。好啊。咁咧有啲中式舊式嘅一層嘅嗰啲香港人去到1、2代做翻嘅茶樓嘅，係一層嘅啫。入邊有3張台。如果朝頭早做茶市咧，得4、5張台嘅，係好舊式。咁我去到即係我多少喺江湖地位都人哋俾面我啦。咁啊去到晏，佢話阿定哥收到風話你好中意食腸粉，不過咧我等咗喺度晏咗，我驚唔好食，你試下啦。我聽日我哋茶市，你11點零鐘或者10點鐘你嚟，我叫師傅親手拉俾你食啦，我唔使搞咁多嘢啦，係咪先？又要擺個師傅喺度咁。唔係喎，鼎爺，你只係咁好，一定要食嘢都要整得好俾你㗎啦嘛。咁唔係，即係俾面嘅啫，係咪先？咁我咪食咗當日嗰啲，我係好好，即係食咗個底啊，係好，但係凍啊嘛，凍啲嘢就扣晒分㗎啦。明白。咁啊，第日去啦，一去到我入門口我就走翻轉頭，我前度咧隻眼好犀利嘅，一捏住個手。入去飲茶啦，冇搞咁多嘢，冇理咁多嘢。我係覺得咧，一入去嗰幾個有一班 band，一個演員，一個近身嘅梳頭化妝，喺2個人中間咧，係好似有一個 soft 嘅影嘅，黑灰灰黑黑。我隻眼好靚，一入去我而家都冇管鬆，我都冇管鬆。我前度一捉住我。係入去啦，飲茶啦，冇理咁多啦咁。咁我入去坐低，我好定啊！咪食嘢，嗰個師傅咧，即係其實我已經硬咗嘅人，已經落咗 stand by，有嘢發生嘅。嗰個係廚房師傅。嗰個廚房師傅啦，唔係，嗰個咩師傅嚟嘅？個廚房師傅攞腸粉俾我食。哦，廚房師傅。哇，真係靚啦！咁食到差唔多埋尾，突然間。我前度就喺我呢邊，我去佢隔離，呢個人中招，呢個人喺度，突然間咧佢隻眼咁啊，以為佢唔夠瞓啊！你知我哋登台成日坐高處啊，俾藥油嘅茶咧，佢就一手拱開，嗰隻眼好惡，碌大隻眼係定咗嘅，係流眼水，講嘢就咦樣，我知道罩忌。咁啊隔離佢個演員唔好講名啊嚇，再隔離個 band 佬咧同我望一望打眼色，咦有嘢玩啦喎，我就唔聲，我就係斟茶俾佢，一拍住佢，一捏住個手指，我哋冇玩嘢啊，跟住我出門口咁，4個麻甩佬，箍住一個女仔，百一磅係俾佢點到好似上身嗰個係女仔嚟嘅。係比上身個係女仔嚟嘅，嗰個梳頭嚟嘅。平時你我佢都飛咗9丈遠，但係佢個力咧真唔知點，好似同個拉力機咁鬥嘅。一出到門口，大劑，我前度同佢撳人裝嗰啲又有念幾聲，佢都發圍。我一望到，你知英國係好多時間冇太陽噶嘛？
啱啱我哋旅遊車個 coach 嗰度，好似一條罅咁啊！好似你哋講宗教啲嘢，耶穌光咁。我即刻叫嗰個司機開走個巴士，開走個巴士。佢屈你個頭咩？咁啊即刻鬧佢，一開一箍佢埋，我箍住佢個膊頭穿住手咧，一箍住揦佢頭髮，一對住個太陽一曬，佢點兩條就軟啦。所以太陽呢樣嘢好得人驚，即刻跟住佢坐咗喺個地下度。同我按摩，有個 band 就俾佢踢咗兩腳好硬嘅添啦。佢咩事啊？你哋搞咩啊？點解我會喺呢度啊？佢係完全唔知咩事發生。佢就係原來心尾一 check 咧，心尾揾啲師咧，佢係極陰嘅人，逢黑嘅地方咧，即係陰嘅地方，容易招陰，佢好容易揦嘢嘅。之後佢本身呢一個梳頭呢個女士，係佢唔係第一次俾眾生佢成日都中㗎啦。明白。人哋行過馬路冇事，佢會俾架車轉個歪彎撞到佢又有嘅。人哋行冚個車尾箱咧，佢行拉屎又會搏到佢嘅，黑到咁。又黑又陰。佢呢個人好人嚟㗎嚇，好人嚟嘅，而家都仲有聯絡。但係佢自己都知道自己係好罩忌。所以佢出街佢好辛苦，好似老鼠咁，兩邊望咯，邊望，因為佢中招太多啊，係咪先？都唔知無端端人哋行冇事，佢行跟住你尾，佢會揼到花盆嗰種嘢咯。咁啊，頂住我想問咧，咁個梳頭姐姐啦，佢係直情斷咗片嘅喎，成個過程當中完全乜嘢都唔知，即係每次俾眾生上身都係同我哋炸型嗰個就係佢唔講嘢嘅。佢個即係好恐怖，隻眼好似即係落咗，變咗第二樣咁。咁啊，佢額口上戚，咁啊流口水㗎，好惡㗎，即係我哋做慣法班，你做唔到嗰啲兇狠樣嘅。但係我埋一揸佢咧，佢啲力真係好得人驚嘅。幾個男人都撳佢唔住，3個打啤，我理解定4個，係箍佢都係好似點，卒之好辛苦點到開咗架車，個太陽一照佢，佢。佢就軟啦，一軟就成分跌喺度啦。佢有少少似我哋咧，以前我哋有一個線上又係咁嘅，佢好陰嘅。佢係咩咧？師傅話佢係有啲眾生係等埋位啊。係就好似話齋啦，即係一有虛位就入。係啦，一有虛位，一有就可能就係佢可能個氣唔係好夠嘅時候，即刻上去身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哋瞓覺時間短。但我哋都會中嘅，我咁陽光咧都會中。你都試過？試過，又係英國，因為太攰啊。嗱，好似登台到12點，所謂嗰啲當地大哥又擺兩圍，又請你食飯，你唔去又唔得。翻到去3、4點，但係7點鐘開車，你點瞓咧？又繼續。沖個涼喺一架巴士度熬到，又要去 set 嘢啊，又要排，係好攰嘅。陽氣不足入邊有時。嗱，我自己中招點咧？點樣啊？登完台啦，我同個前度就我徒弟嗰邊做招呼我哋噶嘛。去笪地方係人哋啲舊嘅屋，2層半嘅，好大嘅 house 咁樣。係 house 嚟嘅 house，好靚嘅。出邊都幾光鮮，但係嗰間屋成100年㗎啦。咁咧。鎖匙佢招呼咗你之後咧，佢就夜晚收工走㗎啦，你擺喺度你自己攞嘅。咁啊，當我一入到去嘅時候，呢度就門口啊，呢度就係廁所，呢度就床，呢度2隻窗。佢係咩咧？全白金邊嘅，好靚嘅。白金，即係唔係黃金？唔知法國定意大利式啦。我入去就同前度講，唉，好咯，卒至今晚有覺好瞓咯咁。乜前度講佢咩咧？其實佢見到晒，希望瞓覺好嘅咧咁。我都未醒啊。我瞓喺張床度，因為前度咧佢隻腳嗰陣時踩電單車彎咗個位咧，冇辦法瞓咧要同佢鬆到啪一聲，佢先瞓得到。如果唔成晚，佢個歪咗啊，一鬆翻就瞓㗎。咁踎喺個廁所度，你瞓啦，我放過你啦。我今日唔使你招呼啦咁，話嚟你講㗎。你唔好話我唔理你啊。我記得呢度有隻窗，呢度有一埲牆門口，咁啊瞓喺度啦。我中意向右瞓嘅，打側瞓，打側向嗰邊。
即係向窗嗰邊啦。係向窗嗰邊，我咁樣瞓。啱啱開始瞓着嘅時候咧，覺得個床腳啊嗰邊左邊咧有人坐落嚟咁嘅。即係坐一坐嘅，佢唔係嘭一聲喎，慢慢好似有人坐。我令佢擘大眼，誒，佢喺度踎緊塔喎。哦，係嘛？就唔係佢嚟㗎啦。佢話叫你瞓啊，你就瞓啦，係咪真係要等我翻嚟？你擰完腳先瞓啊？好，我瞓。我咁側瞓，我側呢邊瞓，就坐嗰邊個位啦。我面向嗰邊啦。前度喺嗰度啦。係。開始人上一瞓着嘅時候係好過癮㗎嘛，有少儀式，就感覺到有外圍啊，一路圍住我，即係揩埋嚟，一種感覺嚟嘅，又唔到乜嘢事都冇嘅。我哋唔好玩啦，我心話你係咪整蠱我咧？咁我又鬼鬼祟祟咯。真係。咦？冇嘢，佢幾醒啊？都叫你瞓啊！你冇咁多事啦咁。即係前度響廁所。佢冚唪唥佢見到晒，因為成個過程望住。佢冚唪唥見到晒。跟住點啊？咁我唔理啦。我得啦，冇幾腳㗎啦。我另側瞓，我揸定個拳頭。我話你個乜嘢富貴？一陣我再搞我打鑊金㗎你。因為我唔驚㗎嘛。你真係唔驚？你個好兇，我驚我會縮㗎啦嘛，係咪先？你自己裝佢添喎要。我瞓抵啦。係。點樣有咩感覺咧？我開始我冇瞓㗎嚇，我裝佢啫，扮瞓我攣喺度瞓，感覺到一個好大嘅冰，由遠至近，係咪越嚟越凍咧？應該感覺好似一個寒氣咁係咪？有一條寒氣。佢嘅好實嘅寒氣，唔係一堆嘅寒氣，係一嚿嘢由遠至近，好似個大冰，飄緊你一路慢慢推埋嚟，唔係飄嘅，係好實咁行嚟。越嚟越寒。我差唔多夠時候啦，一轉身打落成張床都彈起，我前度喺度笑，人哋跳開咗咧，笑緊你啊，人哋冇惡意嘅。都幾恐怖嘅喎，其實係老翻嚟，因為你望唔到，男人嚟㗎，係老哇恐翻怖喎！哇！嗰陣時我識驚啦，係咯，我咁即係點啊？瞓啦，你念乜乜經啦咁，唔到你唔信。從嗰次之後咧，我不嬲有懷疑㗎嘛，我對呢各樣嘢，即真定假或者唔知前。一有遇到自己覺得係嗰樣嘢，我就念嗰個經，3到4句就瞓着㗎啦。咁我就咁瞓，瞓着咗啦。咁我大朝幾起身咯喎，你琴晚你咁勞氣做咩啊？你話瞓得好，我都話俾咗益息勞你，希望咧你都唔醒咁。因為我心裏問啲師傅，因為我哋日夜顛倒咗，所以我陽氣勁，但係咁捱法會跌㗎。嗰個陽氣蝕咗道氣，佢咪照玩下你啊，或者索下你油咁樣咯。所以有陣時呢啲你又唔到你唔信。嗱，但係我驚緊㗎嘛嗰陣時，喂大佬，你都唔驚啦，你咁一拳打嘛？打完之後冇反應，我前度仲喺度話佢睇住你笑喎，咁你唔腳軟啊？你親身感受㗎嘛？因為突然間多咗個有個人空間。第三者咧，明白。突然間念咗嗰個護身符啦，叫做嚇。第3句瞓着，係瞓得好冧嘅，但係朝起身冇事喎，睇下喂容光煥發。咁就冇話俾你知，即係因為其實你揈嗰下其實已經走咗一個鐘。我一喐就佢跳落床腳喺度，嘻嘻咁嘅啦，整蠱你。佢係好，即係佢點講啊？佢就意識到呢個咩嘢嚟咯，咁過癮嘅，走去玩下你咧，即係人一樣咗白嘢咪生口生面喎，揾啲斧柴掟下你，揾個廁紙撩下你咁樣咯。佢係冇惡意嘅。明白。鼎爺你咁樣講開咧，我嗰陣時我帶團咧，我試過有個客咧都係同樣有少少似你嗰個經歷。佢就話咩？佢同佢個妹係上咗年紀嘅，咁佢係做鐵打醫師嚟嘅，咁啊同個妹
去旅行啦。咁嗰陣時係因為你知團都有平價同貴價團，咁去參加咗平價團。咁啊啱啱住緊酒店喺西門町嗰度。哦，西門町附近係啦，附近嘅嗰啲渣啲嘅酒店。西門町度個渣啲嗰邊咪金龍角啊，係個寶昌街嗰邊係啦。啦。咁佢就話俾我知，第二日佢話要換房。咁佢話：咁我梗係問啦，點解要換房啦？佢話間房好污糟，有太子係嘛？冇講有兩個字啊，一個動物嘅一個吉祥獸嘅一個。我知道啦，我覺得西門町太熟啦。係啦，一間吉祥獸嘅一個酒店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咧，佢就話咧，尋晚就聽到阿妹咧，咦耶。咁咦耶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意識到好似有啲唔對路。係。咁佢就想走過去咧，拍佢個妹。點知佢嗰頭想拍佢個妹嘅時候咧，佢就直成個好似有縱身啊！緊咗，捏住條頸，佢話捏住，佢又好似咁勇猛喎。不過佢隻手喐唔到嘛，佢就一腳，佢話一腳一彈，佢見到成個黑影咧，噗一聲彈開，直情係俾佢踢咗落埲牆度，就噗一聲冇咗。咁原來縱身我都覺得原來縱身你真係好，即係點啊？你好憤怒嗰刻咧，其實可能會同個縱身上面有個接觸同埋交流。係會㗎。不過佢係浮游啲，你係實淨啲啫嘛。係啊。嗱，仲有一個我點解我話我唔親身經歷過，我唔信咧。呢度入門口。呢張係床啊，呢張床。導演一個演員，個演員冇講人啦嚇，兩個舞蹈組，我坐喺呢度，佢係三張梳化，我係單丁一張嘅。係開會嘅。唔係，嗰日咧就係2點幾，大朝7點出發，就喺好似都係 Manchester，因為我太多浮啦，就話明今晚唔瞓啦，我哋5條盲毛咧喺度傾偈，傾到天光，刷牙洗面就上車瞓啦，因為我哋個路程有8個鐘頭，買車乜得夠㗎啦，係咪先？出倫敦嘅，我最記得出倫敦㗎啦。咁咪嗰咯，乜你有2個舞蹈組，有一個咧就咩即係阿姐咁樣嘅。我唔同你傾啊，我頂唔上啦，話明揼一鑊㗎喎，你邊埋瞓？我寧願俾你打啦，一趴埋張床嗰度。我都未話起身打佢，佢已經哎呀成個咁樣反啊！即係拱橋咁樣啊！哦，個身咬啊！邊個乜富貴打我？我哋4個人你眼望我眼，離開咗㗎噃。邊度打你啊？有距離嘅同佢。佢喺嗰度，我哋幾個喺度點打你咧？係我話，真係多結吉㗎。我哋翻房啦。我知道啊。我 feel 到，即係咁樣中招，無端端你話有人兜背脊打你喎。我哋翻房啦，聽日一齊咗。好啦，大朝起身，佢背脊個拳頭印咁大個，黑色嘅。佢仲問我邊個打佢？邊個打你啊？係冇？你知道咩事咧？佢又唔知嘅，懵牙㗎嘛。好啦。個幾月翻到嚟香港，見到一齊飲茶喺度發噏風啊！喂，你個背脊嗰點啊？一揭喺背脊，仲係黑色嘅，閂唔到。咁啊，我前度同埋有啲人話：喂，不如揾個師傅睇下點搞佢啦。你又冇影響啊，就背脊一除好似胎痣咁啊，死人啦，係咪先？冇處理得好咁樣。唔識㗎嘛，我哋後生嗰陣時，即係。以為過咗就算㗎啦嘛，哇！由發生到翻嚟香港同佢搞之前個幾月喎，大佬，就算你俾人打一鑊啊，你都散晒啦，係咪先？唔對路啦，咁啊前度就話睇下觀音廟睇下得唔得啦，咁啊榕樹頭觀音廟，就嗰個阿姐廟祝嚟嘅，應該都不在㗎啦，嗰陣時都成60歲。因為嗰陣時坊間一定係揾呢啲㗎啦。咩係啊？唔識㗎嘛？觀音廟大廟啊嘛，係咪先？又翻咁耐歷史，個姐咩事啊咁？因為佢咁樣喎，梗係把口唔好啦，得罪人啦。你跟我入嚟啦，買啲香燭啊，嗰啲咩啦，喺觀音娘娘嗰度咩出到去化寶啦。
你化寶嘅時候，你話俾我聽啊！咁講聽佢噏啦，即係佢講教佢點樣佢啱啱咁教乜坊間做法乜啫？個女人同佢化啊，揦件衫啦，嗰啲天爺都話揦件衫。唉，你個細路仔乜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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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為咁掃佢佢個死者就話：唔好辣到我啊！佢話只要你行啦，辣到你好過阿欣啦。咁佢講完之後，一化完寶，唉入去叩多謝觀音娘娘啦，乜。我同佢前咗揭起件衫就係黑色嘅喎，心話有冇咁犀利啊？佢即係話冇嘢㗎啦，陣你出去就冇嘢嘅。你知道啊？我哋啲即係專踢爆啊！一定要再睇一睇啊！一出咗去之後，離開個廟，嗰度咪榕樹頭嚟，跟住嗰而家花園啊嘛。公園仔嗰陣時冇咁企理㗎嘛，一拉件衫係光脫脫，冇事，乜嘢事都冇晒。好神奇啊！你話我李家丁當唔迷信，你去當我發下瘋，但係我親歷其境嘅嘢咧，就係解釋唔到嘅嘢，冇得解釋嘅。但係又係親眼見到。但係我都會係有啲唔信邪嗰種人嚟㗎嘛。有陣時唔到你唔信，亦都不可盡信。有啲江湖術士呃神騙鬼咁或者嚇咗你入面都車入埋你。相信自己對眼，你個感覺，你對眼。嗱，講多個故事就好短嘅啫。我哋公司拍戲，咁啊後邊個場地，阿豪仔都去拍過嗰度，拍民初片我最記得啦。嗰啲古裝街咁樣嘅咩？係，古裝街攞一啲，嗰啲11場地。咁我同阿黃龍威打嘅，我就着漢奸走狗，佢就係嗰啲民國。即係嗰啲對敵嘅，打到七彩嘅，即係冇分輸贏家打走嘅。突然間第二日啫，晏晝個村民揾阿方小姐，方小咩事啊？佢話希望你哋唔好喺嗰度拍戲啦。喂，嗰笪地方我嘅噃。係咯。唔係啊，拍嗰戲琴晚我瞓到半夜。我啲私人同我話，個屋頂喺度乒鈴乓啷嘈住，佢瞓唔到啊！報夢俾佢聽。原來我哋嗰個場地就呢度有條鐵線網，圍咗嘅，攔住咗人哋嗰啲嘅山墳地裝祖先。點不知日久失修咧，嗰個鐵線跌咗落嚟，生嗰野草就唔覺。你知我拍嘢走到有位啊，走乒鈴乓啷。就響佢上，佢唔係嚟收陀地㗎喎。佢希望你第日拍戲唔好去嗰度，嘈到個先人屋頂啫。咁你點講啊？喂，佢唔係話佢真，又確實真嗰個地方係咁樣嘅喎。嗰個地方有牌喺度嘅，係有個牌喺度。咁驚唔驚？咁我哋唔驚，我哋即係識做間翻4個裝住香4個 sorry 咯。嗱，再講多個故事。嗱，鼎爺。我想問咧，你都幾多好多神奇嘅故事啦，同埋拍戲係咪好多呢啲咁嘅故事啊？嗱，好多人咧就專登3更半夜嚟講，咪搞震呢樣唔好嘅，係踩過界。人有人一理，就神有神一理。我揾你有規有矩，我揾你嚟玩，你好脾氣嘅就，佢講笑；唔好脾氣你打包我，咁點咧？咁樣啊？即係大家有大家嗰個界啊，嗰個有規有矩，個規矩喺度。神有神界，鬼有鬼界。係，但係我啊冇踩，我今日講冇踩嘅，將我經歷講俾大家聽嘅啫。好啊，嗱，不如咁樣啦，鼎爺。鼎爺咧，仲有好多咧會分享咧佢嘅經歷，同埋咧就係點樣可以話即係感受到咩人有人嘅一個規矩，鬼道有鬼道嘅規矩。係。咁我哋就留待下一集，好，我哋再繼續同大家靈異好嘛？好，拜拜，咁多位。